原來加拿大安晒好好食嘅，今集嘅主角就係餃子啊！咁樣今集我會同大家咧去比較一下喺大多市我哋揾得到咧嘅餃子館，睇邊間嘅餃子咧係最好食嘅。睇一隻餃子咧點樣先為之係高質素嘅餃子咧？你見到咧手工同埋機器咧就好大分別嘅。手工咧包出嚟嘅餃子咧係會好食好多啦，嘅原因就係因為咧你手工咧去撳落個力度咧同機器撳嘅即係搓嗰個皮出嚟咧係唔一樣嘅。手工咧即係手上邊咧係有啲溫度，咁同埋一個力唔同，咁咧就變咗咧佢嗰個餃子咧就比較咬感會比較好啦。如果係用手搓個皮嘅時候，見到咧你個餃子個皮咧，如果係用手工包嘅咧，應該要好薄嘅即係呢個邊咧要好薄嘅。咁所以咧食餃子咧係要用人手做嘅餃子，一定好食過機器搓出嚟嘅餃子嘅。因為點解咧？就算你係屋企自己整嘅餃子咧，咁你去超級市場買嗰啲餃子皮咧，其實都係機器做出嚟嘅，所以翻到屋企咧整完之後咧都係冇咁好食。人手搓出嚟嘅功夫好嘅師傅搓出嚟嘅餃子咧，就算餃子咧煮熟咗之後凍咗之後咧，佢個皮咧都係煙韌啊，夠即係都係好好咬感嘅，就唔同機器做嗰種。隻餃子皮咧，接合嗰個邊咧，應該要咧捏得好薄嘅。餃子皮咧，一等落個口度咧，應該感覺到好嫩滑嘅。跟住之後咧，咬下咧，有啲咧 Q Q 地嘅咬感喎。咁隻餃子嘅餡料咧，又要豐富啦，調味又要好味啦，仲要係多嘅湯汁，咁先至算係一隻好嘅餃子噶。咁樣我哋第一間嚟試嘅就係呢一間五穀雜糧嘅餃子啦。呢度嘅餃子咧係即點即包噶，個製作過程咧係公開俾食客睇得到噶。咁我今次咧就嚟試咗佢哋呢個三鮮水餃。通常我食餃子咧都會落少少醋噶，但係其實落唔落醋咧都係好個人嘅口味嘅啫。五穀雜糧呢度啲餃子咧味道都唔錯噶，咁其實唔落醋咧都 OK 嘅。11個9.9有15隻。五穀雜糧呢度啲餃子咧個皮咧就真係夠薄，又夠滑，又有咬感，裏邊啲餡料都好好味。呢隻三鮮水餃裏邊有蝦肉啦、豬肉同埋韭菜噶。如果5隻手指公係滿分嘅話咧，咁樣五穀雜糧呢度嘅餃子咧，我就俾佢4隻手指公。咁我哋第二間嚟試嘅就係東北餃子王嘅餃子啦。如果講到口味品種多咧，東北餃子王呢度咧，我諗就係嗰個唔同嘅味道嘅餃子咧，就係最多款式啦。咁佢有素噶啦，有分噶啦，有辣有唔辣啦。有豬肉嘅餃子啦，有蝦肉嘅餃子啦，有雞肉嘅餃子啦，有菜嘅餃子啦，同埋有唔同嘅組合啊，譬如蝦同豬肉啊，或者係魚同埋菜啊，咁唔同嘅 combination 嘅。咁咧呢度東北餃子王啲餃子都係現場即刻做嘅。我今次嚟咧就試咗佢哋呢個雜錦嘅素蒸餃啦。你睇下啦，佢呢個素餃隻隻做到都好靚噶，好似一個大白菜咁嘅樣噶，顏色又靚。呢度8隻嘅素菜餃子咧，雜錦素菜餃子咧就11個9.9。咁佢呢一隻素蒸餃裏邊咧，全部都係蔬菜嚟噶，冇肉噶。咁佢裏邊啲餡料咧有黃子菇啦、木耳、豆乾，有包心菜同埋紅蘿蔔噶。嗱，你都見到咧，佢個餃子個皮咧係好薄下嘅，咁你食落去咧係有好 Q 嘅，有咬感嘅。咁軟熟得嚟係有咬感嘅。咁樣佢呢隻素餃咧就比較清淡一啲嘅，咁咧點少少醋食咧會惹味啲。熱辣辣醬咯。另外咧，我就試咗佢哋呢個五彩小籠包。佢每一隻顏色咧都係有唔同嘅味道嘅。咁佢度6隻小籠包咧，總共就係12個9.9。
小籠包咧都係餃子嘅一種。咁佢呢度咧6種唔同嘅顏色咧，佢每種顏色咧都係唔同味道嘅餃子嘅小籠包嚟嘅。白色呢一隻咧就係原味嘅小籠包啦，裏邊有豬肉同埋葱啦。咁佢藍色呢一隻咧個皮係紫色嘅，佢用紫心菜做嘅顏色，係由紫心菜度嚟㗎。而裏邊啲餡料咧就係豬肉同埋咧蟹肉。紅色呢一隻咧個皮係啲顏色係由紅谷米嚟嘅，同埋紅菜頭啦。咁裏邊咧呢隻係辣嘅豬肉啊，裏邊係辣辣地嘅。綠色呢一隻咧，佢個顏色係由咧菠菜度嘅綠色嚟嘅。咁裏邊咧就係嘅餡料係豬肉同埋蝦。黑色呢一隻咧，啲黑色係墨魚汁嘅顏色嚟噶，而裏邊嘅餡料咧就係帶子啦，同埋豬肉。黃色呢隻嘅黃色咧係由薑黃嘅顏色度嚟噶，而裏邊咧就係鹹蛋同埋豬肉。試咗佢嗰個原味先啦。個小籠包裏邊咧，個湯汁好多，同埋熱辣辣啦，好香啊，咁啊，等落個口度，口水湧晒出嚟。因為佢每一隻咧都味道唔同嘅，咁我都唔想咧用醋去點啦，遮咗個味道，因為佢本身味道都已經好特別。佢味道嘅分別咧好 subtle，但係咧好明顯可以咧taste 得到啊嗰個分別㗎，因為好唔錯啊，咁係一個好好嘅俾唔同俾個脷嗰條脷咧好多唔同嘅刺激感啊，好正。嗱，你可以見到佢小籠包咧啲皮咧就其實如果你俾我咧就厚咗丁丁咁多啦，咁但係咧就嗰個咬感都幾好，幾煙韌嘅。咁如果你話食嘢係色香味俱全咧，咁我諗東北餃場呢度做得到啦。咁我賣相又靚啦，味道又唔錯啦。東北餃子王呢一度咧，如果我俾分嘅話，5隻手指公係滿分嘅話咧，我會俾佢4隻半手指公。跟住落嚟咧，我就嚟到真東北餃子館呢一度試下啦。Metro Square 嗰間呢度餃子即叫即包，不過啲餃子皮我見到咧係預先整定㗎。咁我今次就試咗佢哋個餃子3拼啦。咁我就揀咗有3鮮水餃啦、香菇雞肉餃啦，同埋牛肉蘿蔔餃子㗎。13個9號餃，總共15隻餃子。呢度啲餃子咧味道就比較清淡一啲，如果唔點醋食咧，就好似冇乜味咁樣。就算係嗰個3鮮餃子嘅韭菜咧，個味道都唔係好濃嘅啫。餃子皮咧算係薄㗎，滑得嚟咧亦都係有啲咬感㗎。但係隻餃子皮嘅接口嗰度咧就厚咗啲，韌咗啲啦。咁咧我叫咗3種唔同味道嘅餃子，咁但係無論係邊一款裏邊嘅餡料係乜嘢咧，食落去咧都唔係好大分別，全部嘅味道咧都係比較清淡一啲㗎，啲味道咧都係差唔多。如果5隻手指公係滿分嘅話咧，我會俾佢3隻手指公啦，不過不失啦。跟住落嚟呢，就嚟到新北方呢度試啦。呢度啲餃子咧可以係蒸嘅啦、水煮嘅啦，或者係煎嘅。咁我今日呢，就點咗佢呢個白菜香菇餃子，就係用蒸嘅。10個9號9有15隻。另外呢，我就點咗個煎嘅3鮮餃子，12個9號9有12隻。煎嘅餃子呢，嗰個底部呢，就煎到好金黃香脆㗎。個餃子皮呢，都係夠滑嘅，咬感都係可以㗎。裏邊啲餡料呢，啲味道就唔係話好突出，同埋裏邊呢啲湯汁呢，都唔係話好多，冇咩太大嘅驚喜。喺度食餃子呢，就有啲似咧喺屋企自己煮餃子嚟食嗰種感覺。咁樣今餐嘅飯後感呢，就係咁，佢又唔係話真係好差嘅，但係食落去個感覺呢，就好似喺屋企自己煮啲餃子食咁樣咯，冇乜話好突出。咁啊，但係如果我係食好似屋企自己煮咁樣嘅味道，咁不如就屋企自己煮啦，係咪？咁啊，5隻手指公係滿分，我俾佢2隻手指公啦。
接着落嚟呢，就係嚟試呢一間咧，我經常嚟度食晏嘅心意啦。裏邊嘅餃子呢係好正嘅。Thank you。咁樣今次我嚟心意呢度呢，就叫咗佢呢個係三鮮水餃啦。仲有呢個佢哋嘅招牌菜彩虹餃啦。咁呢個係佢嗰個彩虹花卷，哇，好靚啊！佢呢個彩虹餃呢，上面餃子嘅顏色呢，全部都係用水果同蔬菜嘅顏色做嘅，係天然嘅顏色嚟㗎。紅色呢一隻呢係三鮮餃啦，有蝦、豬肉同埋韭菜。橙色呢隻呢就係牛肉洋葱餃子。綠色呢隻呢豬肉白菜餃，隻隻呢都係熱辣辣嘅，啲水蒸氣蒸出嚟咁樣。藍色呢一隻呢就係素雜錦餃子。粉紅色呢隻呢就係角瓜，即係 zucchini 啦，雞蛋餃子。咁黃色呢隻呢就係角瓜雞啊嘅餃子。紫色呢個餃子呢就係八寶糯米餃子。一隻八寶糯米餃子呢係咁多隻唯一一隻係甜嘅。佢啲彩虹餃子呢隻隻都咁靚啊，靚到呢我都有啲唔捨得食啊，唔捨得咬落去嘅。佢彩虹餃裏邊呢每一隻嘅餡料呢唔單止味道唔一樣，連個咬感都唔一樣噶。咁就好重要就係呢，佢哋每一隻嘅湯汁都好多嘅，每一隻咬完之後呢啲都有爆汁嘅感覺啊！嗰啲彩虹餃子咧，每一隻都好明顯，呢個味道咧好獨特㗎，好 unique 㗎。呢個係三鮮水餃啦。你見到咧，佢哋個皮咧係夠薄嘅，接口咧都唔會話好韌。咁咧軟得嚟咧有啲咬感㗎，個餃子皮裏邊啲餃子肉咧，三鮮水餃裏邊啲肉啲料咧，啲餡料咧係好好味，同埋咧好多湯汁嘅。我試下睇可唔可以示範到啲爆汁出嚟先啊嚇！心意呢度咧，將啲傳統嘅餃子咧，可以將佢做到咁精彩咧，真係唔容易啊！值得俾個 like 佢啊！心意嘅餃子咧係色香味俱全，如果5隻手指公係滿分嘅話啦，我俾佢滿分5隻手指公。咁今集第6間咧就要試嘅餃子店就係呢間真東北餃子館啦。咁佢呢度攞個獎呢，係2012年呢喺約克區嘅最佳餃子館。呢間係 Commerce Gate 嗰間。咁佢哋呢度啲餃子呢係即刻點呢，即刻幫你整嘅，係現場即刻整嘅，好新鮮嘅。咁樣今日呢，我就叫咗個餃子3拼，咁個3拼呢就包括有三鮮餃子啦。有嗰個香菇雞肉餃啦，同埋嗰個香菇素餃噶。咁見到佢個餃子咧，接口個皮嗰度咧，都係練得好薄噶。哇，真係好唔錯喎！餃子個皮咧，即係好薄啦，同埋咧好薄得嚟咧，又好軟熟得嚟咧，又好有啲咬感啦。入邊料咧又好香，又多汁，好味，同埋保持到裏邊嘅餃子裏邊咧好多湯汁啊！佢譬如佢每一個餃子裏邊咧，唔同嘅餃子裏邊餡料嘅味道咧都好獨特，食得出個分別。好似嗰個香菇雞肉餃咁樣咧，就好香嗰個香菇味。如果三鮮餃子咧，個韭菜味又好香，係好分得好清楚嘅味道。所以你叫3拼咧，有3種唔同味道，好好味。基本上咧係唔使落醋食都可以好好味噶啦。不過我點少少醋睇下先啊。基本上咧唔使落醋都好好味噶啦。不過落咗醋咧更加惹味。咁樣真東北餃子館呢度咧5隻手指公係滿分嘅話咧，我俾分會俾佢4隻手指公，真係唔錯噶。咁樣食完咁多間餃子館啦、餃子餐廳之後咧，就到頒獎嘅時間啦。講到賣相係最靚嘅話咧，
東北餃子王嗰啲餃子呢個賣相就最靚啦，顏色鮮豔又好精緻。最佳嘅餃子皮呢，我就覺得係五穀雜糧呢一度啦。佢個餃子皮呢係最滑同埋最好咬感噶。最佳嘅餃子餡料呢，Commerce Gate 嗰間真東北餃子館呢，我就覺得係最好味、最多湯汁啦。心意嘅餃子就係今集嘅總冠軍啦，色香味俱全，實至名歸。今集咧比較嘅餃子邊間好唔好食咧，其實都純粹係我個人嘅意見啫，大家可以攞嚟作參考。咁如果同大家意見唔同嘅，請多多包涵。